而家墨守望咧就講個古仔，就叫做《狐狸與葡萄》。好啦，講啦。嗰陣時，狐狸好幾日冇食嘢啦，佢求宏牙花仲咕咕嚕嗰個打鼓咁樣啊，跟住狐狸就話啦：唉，我幾時可以揾到嘢食啊？不斷行啊行啊，唔知行咗幾遠，去花園前邊有個果園喎，跟住狐狸入到果園一睇，哇！種晒好多葡萄啊，一串串又熟又大，好似狐狸伸手咁樣話食我啦食我，哇！吞晒口水啊狐狸，跟住狐狸去到啲葡萄樹架入邊望住啲葡萄吞晒口水，佢就話啦：呢啲我又餓又口渴，不如摘呢啲葡萄嚟食啦！呢啲葡萄即係又甜又多汁噶啦。跟住狐狸咧就高隻腳伸長隻手要摘葡萄喎，但都唔夠葡萄咁高啊！佢又伸到隻手，又伸到隻腳，佢又酸又攰，佢點你都唔夠高，摘嗰啲葡萄嚟食喎。於是咧，狐狸咧退後幾步，跳起上嚟，咁伸高隻手，諗住捉啲葡萄落嚟食喎，都唔夠葡萄咁高啊！唉，葡萄直就過得咁好高嘅啦。於是狐狸跟住又心急又肚餓嘅狐狸，試完又試咗一次、兩次、三次，試咗幾次啊，都係摘唔到葡萄嚟食啊！跟住狐狸咧，每次都唔成功喎。跟住狐狸咧坐地上邊唉聲嘆氣啊！跟住最後狐狸佢都覺得自己摘唔到啲葡萄落嚟食啊！於是佢企起身，我高個頭望住呢熟嘅葡萄，掩起嘴咁樣話啦：唉，呢啲葡萄真係唔好食啊！等於佢係酸㗎，如果啲人入晒落嚟摘晒嚟食啦，唉，我真係唔食啊！好嘢喎！